Hello，大家好，我係 Lady Miss。自從上次同大家做完易經牌占卜之後，好多朋友仔都同我講，佢哋信太多啲，所以我就做咗今日呢個主題。而個主題就係未來30日我嘅事業運話點呢？嗱，大家記住，而家你哋嘅占卜只係代表你哋依家嘅心情，只要你哋一改變你哋嘅思想，改變你哋嘅諗法，個結果就跟住改變噶啦。如果係第一次入嚟占卜嘅朋友仔，就等我介紹一下占卜嘅流程先啦。先合埋你哋雙眼，平靜你哋嘅心情，深呼吸一下，然後個心入邊諗住今日嘅主題，未來30日我嘅事業運係點啊？跟住就揀一副最合你哋眼緣，最吸引到你哋嘅牌，或者最吸引到你哋嘅水晶。揀好之後就可以留下邊留言區，揾翻相關嘅時間軸 click 入去，就可以去到你哋想一睇嘅牌嗰度噶啦。如果你哋需要多啲時間嘅話呢，係可以 pause 咗呢段片慢慢揀嘅。咁如果揀嘅話，我哋就開始噶啦。呢個你哋揀嘅第一副牌係指骨幹。你哋抽到嘅易經牌呢係26卦，26卦係三天束，即係代表個天被個山包圍住，亦都即係代表好大好大咁解咧。三天束個束咧，亦都未必係只係代表加速個速嘅，亦都可以係代表積蓄嘅蓄。咁三天束好大嘅積蓄，呢一張牌咧係算係比較中上嘅。咁如果係問關於普通事業嘅咧，張牌咧呢一個卦咧就建議你哋要比較腳踏實地一啲啦，平實啲，唔好咁囂啦，要逐步慢慢實行你嘅計劃。即係譬如你係開鋪頭或者開餐廳咁啊，你哋咧開咗一段好短嘅時間，但係為咗想打響你哋嘅名堂咧，就開好多分店喎。但可能嗰陣未必係已經賺咗好多錢嘅，但係你哋已經走去開好多分店啦。咁樣咧，因為咁樣就代表唔夠腳踏實地啊。咁你哋可能獲得唔係咁好嘅結果，或者唔係咁好嘅收穫。如果你哋係腳踏實地啲，慢慢逐步嚟，你反而會有唔錯嘅收穫嘅。呢張牌大部分都係咁解啦，同埋我要提醒大家嘅就係咧，你哋千祈唔好咁囂屎或者串咯，因為如果抽到呢個卦嘅朋友咧，如果你哋係囂啊或者串嘅咧，你哋都會有一個唔係咁好嘅結果噶，即係可能你哋之前擁有嘅嘢咧會冇晒都未定。咁咧，雖然呢張牌係一張好嘅牌啦，
但係咧，我要同一啲想搵工啊、想轉行啊嘅朋友就係講，而家咧就未係最好嘅時候。如果你哋係諗住搵工或者轉行嘅咧，呢張牌係唔係咁好嘅。咁再睇下塔羅牌俾啲咩建議你哋先。咁咧，我首先講咧係有正位嘅聖杯六、正位嘅權杖皇后同埋逆位嘅星星牌。咁你哋依家咧可能覺得好安定、好安穩啦，係因為你哋可能喺之前咧已經經歷咗一段時間嘅辛苦啊，經歷咗一段捱嘅時間之後，而家呢個成績嘅。咁因為你哋而家覺得好安穩，就唔係好想改變或者有喐嘅心啊。如果你哋只係一個普通嘅打工仔咧，呢張牌咧對你哋嚟講都可能係一件好嘅事嚟嘅，因為你哋覺得而家個位置或者總之而家嘅處境咧已經好好噶啦。你哋咧係冇諗住或者打算去轉工啊、去揾工嗰啲嘢。咁呢張牌咧對你哋嚟講咧係好事嚟嘅。但係如果自己做老細嗰啲咧，或者自己開公司嗰啲人咧，就要小心啲咯。就因為可能係你哋覺得依家你哋而家呢個 situation 咧，你哋覺得好舒服啊，咁反而令到你哋唔想去有任何改變咯，即係唔想發展你嘅事業，唔想擴大你哋嘅業務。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呢張牌就未必對你哋咁好咯。好明顯咧，你哋係一個好有決心啦，即係好堅定嘅人嚟嘅。你哋譬如諗到做咩喺腦入邊啦，你哋係會有個計劃 plan 好晒出嚟，研究過，跟住個計劃慢慢逐步實行嘅。咁呢樣其實係一個好事嚟嘅。亦都特別你哋個人係好有計劃嘅。咁好恭喜你哋啦！因為你哋抽到呢隻牌係正位嘅權杖皇后啊，咁即係代表咧，你哋好快就會成功或者會得到你哋想要嘅嘢噶啦。咁亦都係因為之前我咪講過，你哋係捱完一輪，而家又覺得好 stable 啦。可能係你哋覺得而家呢一個模式咧，對你哋嚟講係最好嘅。如果你哋係打算再繼續發展嘅人咧，你哋係會想用翻呢個模式繼續去發展你嘅事業，而你哋結果係會好嘅咯，係會得到一個唔錯結果嘅。而逆位嘅星星牌咧，係代表咧，雖然你哋好多嘢都望落去好順利啊，但係咧，你哋都會成日咧對自己冇乜信心啊、缺乏信心啊，或者喺度埋怨個宇宙，或者問：哎呀，點解會咁㗎？可唔可以順利啲啊？我已經好俾心機噶啦喎，點解都唔係好似我諗咁嘅？但係呢啲嘢咧，好多時
都只係你自己逼自己嘅煩惱咯。其實所有嘢都好順利，即係已經好順利緊㗎。咁有一樣嘢要提醒你哋嘅就係咧，你哋盡量唔好淨係掛住做嘢，應該喺適當嘅時候咧，俾自己休息一下。即係當你個人放鬆嘅時候咧，你個腦放鬆啦，你先會諗到更加多嘅嘢，更加有專注力，做到更加多嘅嘢。咁如果你哋係有小朋友嘅咧，或者你哋可以選擇同佢哋玩嘅時間多啲，同埋或者咧就喺同佢哋對話嘅時候咧，你會得到一啲啟發㗎。即係好多時小朋友講嘅嘢，因為佢哋講嘢比較直接同埋簡單啊，就可以令到你一啲好複雜嘅諗法有啲啟發咯。另外有樣嘢就係咧，我知道未必係會適合所有人，但有啲朋友咧係可能會有 BB， 而呢如果真係懷孕嘅話咧，亦都好大機會會係雙胞胎或者龍鳳胎嘅。我當然唔敢100%保證啦，但好大機會會係咁咯。咁咧，我亦都喺度好恭喜抽到呢一副牌嘅朋友啦，因為你哋即係就咁睇咧，你哋所有嘢都向緊好嘅各方面發展㗎，亦都係代表你哋嚟緊啲日咧會係好順利嘅。只要你哋唔好成日埋怨咁多啊，成日自尋煩惱就已經好好㗎啦。咁如果你哋覺得我今日嘅解釋都 OK 嘅話，麻煩你哋俾個手指公向上嘅標誌，讚下佢影片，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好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第二副呢個你哋揀嘅石榴石。咁首先我就講下易經牌先啦。你哋係抽到46卦，46卦係叫地風星卦嘅。咁地風星46係一個好卦嚟嘅，都係吉嘅。咁即係代表咧，啲樹木喺個地下都向上升緊啦，同埋啲風咧都係向上升緊。咁抽到呢張牌就係代表你好上進啦，向前進緊咧。所有嘢咧都會係一個上升嘅趨勢，即係好嘅趨勢嘅。抽到呢一張牌嘅人咧，佢哋係唔係一啲好強硬嘅人嚟㗎？佢哋反而係會用一個好柔嘅手段或者身段咧，就會去達成或者去進步㗎。即係當佢哋要嘅嘢咧，佢哋係會用一個比較柔軟嘅方法去得到佢哋想得到嘅嘢嘅。抽到呢張牌嘅人咧，就無論你係揾工啊、想轉行啊，或者
創業乜都好啦，都係好，sorry，都係好嘅牌嚟嘅。咁咧，46卦咧，亦都有代表積少成多嘅意思，即係可能你係會係慢慢累積你嘅經驗或者累積你嘅錢，你會一路向上升緊，即係一路搭高緊，咁係一個好嘅 sign 嚟嘅。我哋再睇下我哋嘅塔羅牌有咩建議俾你哋先。咁咧，你哋有正位嘅錢幣八，逆位嘅錢幣皇后同正位嘅寶劍皇后嘅。咁首先講下正位嘅錢幣八先啦。你咧？你咧依家係即係點講咧？喺你嘅工作領域入邊咧，你好俾心機去耕耘啦，好俾心機努力做你想做到嘅嘢嘅。唔好意思啊，我嗰 cam 好似冇咩電，所以我停咗 ，sorry。咁我繼續講翻呢啲牌先啦，就係話你哋咧喺你嘅崗位度好俾心機做嘢嘅，你哋係好專心啦，好有進步嘅心，你哋係一心想做好你哋眼前嘅嘢咯。譬如你哋係一個廚師咁，你哋唔想淨係煮嘢叫做叻，而係好想某樣嘢好精啊！即係譬如你煮開嘢，但係你想特別係煮法國嘢，特別擅長呢樣嘢嘅，咁呢隻牌就代表呢樣嘢，就係代表你係嗰方面想再讀多啲，研究多啲，再發展某樣嘢，發展某個專長咯，喺你嘅領域入邊啊。咁你係默默耕耘緊，默默耕耘緊嘅。但係雖然係咁啦，你都係對自己冇乜信心，同埋即係好缺乏信心咯。你一路以嚟咧都係比較腳踏實地，覺得我做好自己本分，做份內事就已經好噶啦。但係因為你哋而家咧，我就會覺得，唉，點解我好似做極都係咁嘅？我都已經走咗去學多啲嘢，想做好啲呢份工噶啦。但係點解好似都唔係咁好咁嘅？就係因為你哋有呢個諗法咧，你哋有少少開始自暴自棄咯。即係你哋會覺得，既然我依家都已經有唔錯嘅即係收穫或者唔錯嘅收成啦，你哋就有少少 shift 咗去物質各方面咯。你哋有啲想用物質嚟到彌補你哋覺得自己喺工作上面得唔到滿足感啊。所以你哋比較會想去，譬如買多啲貴嘢啊，買一啲人哋其他人眼中覺得
哇你好勁嘅嘢嚟到證明自己嘅重要性咯，就好似有啲冇咗最初嘅初心嘅感覺，唔記得咗自己個初心係點啊。咁咧喺呢個時候咧，你哋要小心，可能會有人嚟到報復，即係唔好講到咁嚴重。又即係話，譬如你哋係當係做 PR，你哋做得好好嘅，做得好出色嘅，咁咧你哋有個同事咧，即係有個原本係你哋同事嘅人咧，有可能走咗第二度，又翻嚟，但係佢就同你做類似嘅嘢，又覺得點都贏你。而呢個人咧，可能係一個好諗嘢好快啦，都好聰明、好有頭腦嘅人嚟嘅。所以你要小心咯，因為佢今次呢個叫做報復計劃咧，係有啲會傷害到你嘅，即係可能話兩敗俱傷，亦都會傷害到自己。但好大可能咧，係會對你造成無論係你名聲上嘅損害又好，或者係實質上嘅損傷都好，你哋都要小心咯。我想補充翻少少，頭先46卦易經牌46卦就係咧關於健康㗎。如果你哋即係比較好一心做嘢好進取嘅人咧，你哋要小心你哋個腦會有問題咯，即係可能係血壓高啊嗰種嘅，會令到個腦有問題，唔係傻咗，仲個腦有問題。即係總之小心你哋嘅頭部，仲小心你哋嘅腦咯。好，題我話唔講咁多，講翻塔羅牌，就好似我頭先講咁咯。你哋真係要小心，就係因為你哋喺呢方面好叻，就會令到人哋妒忌你。所以只會有呢一個行為出現咯。咁我唔可以叫你哋話唔好咁鋒芒太露，因為呢個係你哋工作專業嘅需要，你哋係要或者係你哋需要表現一個好專業嘅工作態度，所以先會咁嘅。但係你哋呢一個太專業咧，反而可能會令到有人妒忌，而進行一啲所謂嘅報復行為。總之萬事又要小心啲啦。咁但係一個講晒就係你哋嘅事業咧，都係向緊好嗰方面發展，你哋係唔需要擔心嘅。咁如果覺得我今日解釋都 OK 嘅話，麻煩你哋比較受邀向上嘅標誌讚下我嘅影片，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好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呢個第三副係你哋揀嘅形式，呢個係你哋抽到嘅牌，
第六卦係衝突，亦都係呢個天水訟。天水訟嘅意思咧，就代表有訴訟、有衝突嘅意思。咁咧，如果照呢張牌睇咧，就係一個唔係咁好嘅卦咯。即係你會同對方會有啲不和，會有啲拗撬。咁如果嚴重嘅話咧，更加可能係會走上法律程序嘅。無論你哋係咪有拗撬都好啦，或者係有啲意見不合啦。譬如當你哋係做嘢兩 team 人都做同一 project， 做同一個 project， 但係大家意見唔同啦，咁樣張牌就建議你哋咧唔好拗到去最終啊，唔好拗到底，最好咧喺中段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好好坐低，大家傾下有啲咩解決方案。因為如果你哋係走到最大，一定拗到底，去到最終咧，個卦象就係空噶咯。即係好似俗語話，贏咗場交，輸咗個家，同一道理。即係可能冇錯，你哋係喺表面上係贏咗啦，但係到最後咧，你哋又傷晒感情，大家完全冇偈傾喎，咁咪仲唔好？咁如果咧，你哋嗰啲係真係打官司嘅人，除非你哋係好有錢啦，咁大家都知道打官司咧，又嘥時間，又嘥錢，又嘥人力物力，乜都嘥嘅。咁所以呢個而家張牌建議咧，就係如果可以選擇，就揀所謂嘅庭外和解，即係最好就唔好打官司。你哋和解咗去咧，對呢件事就會好啦。雖然表面上你哋可以輸咗咁，但係你諗下，可能第日嘅合作或者溝通會更加好，你哋得到更加多嘅嘢，咁咪即係先空後吉，其實係一個好事嚟嘅。咁同埋咧，呢個牌咧就係講緊咧，你比較係一個好堅持己見嘅人啊，即係只要對方有一啲唔合你哋意願，或者唔係好跟你哋講嘅嘢去做咧，你就唔中意，會同對方起咗衝突，所以就會大家有拗撬咯，就係咁解啦。咁我再睇下塔羅牌有啲咩建議俾你哋。咁咧，你哋係抽到正位嘅倒吊人、逆位嘅死亡牌，同埋正位嘅聖杯皇后嘅。咁塔羅牌都講啦，即係你哋可以嘗試用另一個角度去諗呢件事嘅。可能可以企喺對方嘅角度諗下點解佢會咁做呢？因為佢有呢個諗法，一定有佢嘅原因噶嘛。佢哋唔係為咗嗌交而嗌交噶嘛。即係我諗係大家雙方都係可能大家嘅目標係一致嘅。只不過大家講出嚟或者嘅做法，大家有啲 conflict 咁咯，所以第一最好就係坐低慢慢傾，跟住你可以改變你嘅睇法，
嗰邊你諗法就會對件事好好多咯。就算而家呢件事咧突然間停頓咗，突然間終止咗，就係因為你同對方有啲意見不合，所以令到呢件事中斷咗。咁咧，但係其實唔係一個壞事嚟噶，因為你有逆位嘅死亡牌，咁即係話咧，只要你改變你嘅諗法，改變你嘅立場少少咧，你係可以令到呢個計劃有重生嘅可能性嘅。咁咧，咁呢即係可能你哋係一個比較愛面子嘅人啦。咁就算你係覺得對方講得嘅啱喎，好有啟發喎，但你哋都係唔會表現到出嚟嘅。你哋可能只係會喺個心入邊覺得好認同對方，但係表面咧都會用一啲好靚嘅字眼包裝到，即係會接受對方嘅意見，但係因為咗呢件事，即係你哋點都係會包裝到呢件事好靚，先講出嚟話接受對方嘅意見咯。咁最後咧，你哋係抽到呢個正位嘅聖杯皇后嘅，咁亦都係代表咧，可能你哋呢個諗法咧，即係你原本嘅諗法，可能係好好嘅，但係比較有啲難實行，咁所以對方先至會提出一啲意見，但可能你就唔係，即係佢一講出嚟嗰一刻咧，你就唔係咁接受到，所以你先至會企到好硬咯。咁呢張牌亦都會建議你咧，多啲 care 對方嘅感受，喺感覺上面出發，唔好太過一意孤行，對呢件事咧會有利好多嘅。咁大概就係咁啦。咁如果咧你覺得我解釋 OK 嘅話，唔麻煩俾個手指公去上嘅標誌，讚好影片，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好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呢個係就係一副係你哋抽到嘅黃方解，你哋抽到嘅易經牌係62卦，62卦亦都係雷山卦，雷山小卦。咁即係代表喺個山上面行緊雷，即係代表有危險嘅意思。咁咧呢張牌咧嘅比喻咧，可以話係即係好似你係過緊一個獨木橋咁啦。等我再講62卦咧。佢係小是美的雷山小過卦，就即係代表好似你行獨木橋咁咧。咁咧，因為你好驚跌會有危險啊嘛，咁你就只可以細步，好小心，慢慢咁樣過條橋。咁即係代表你咧就。如果抽到呢隻牌啊，
就代表你暫時都只係可以做啲小事啊，你唔好諗住做大事先，忍一忍，將啲小事做好佢。咁因為做小事咧，你要注意好多瑣碎、好多細節嘅嘢，咁可能你嘅上司見到你啲小事做得好好，咁佢哋就覺得呢個同事唔錯喎，即係你可以係做啲小事做到少少過龍，即係好，但係再做好啲，即係譬如個老闆叫你做某樣嘢，你就淨係做，咁即係你只合格咯。嗱，如果你係做多少少，咁反而咧好多老細咧都會好欣賞呢樣嘢，你就會即係行嘅路比較順利啲咯。咁呢個就係抽到呢張牌嘅意思，就係如果做小嘢向下咧，唔好咁唔好即係收埋啲自己咧，就會係吉嘅。但係如果你係想諗住做大事啊，我點樣都要俾人見到我噶啦，咁咧呢張牌就唔好噶啦。唔係呢張牌唔好，呢張牌建議你唔好咁樣做咯。即係如果你真係要俾人見到嘅，呢30日都唔係咁適合住忍一忍。咁我哋再睇一下塔羅牌有啲咩建議俾你。咁咧就話我哋係有正位嘅錢幣3、正位嘅皇后牌同埋正位嘅寶劍8嘅。咁好明顯係你咧，可能而家自己都意識到自己嘅 situation， 咁咧你亦都係想令到自己嘅生活過得好啲，咁所以咧你就好努力。咁正如頭先呢隻易經牌講緊咧，你可能咧而家係喺啲小事上面好努力、好專心咁做，咁咧你將好多好多好少嘅做得好啲，反而你可能會有升職嘅機會。咁一間公司入邊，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唔同嘅崗位噶嘛。咁如果你喺你自己嘅崗位入邊做得好出色，咁其他人自然就留意到你。你唔需要特別話令到自己好出名，或者一定要俾人見到你。其實你將啲小事做好嘅話咧，好多人已經會留意到你噶啦。咁咧，呢個正位嘅女王牌咧，亦都係可能代表有一個比較年長嘅女性啦，佢可能會喺事業上幫助到你，令到你嘅事業有更加好嘅結果，更加係你想要或者你想睇到會做到嘅嘢咯。咁因為你或者呢個人呢個女人都好啦，係比較要求高啲，亦都係有唔錯嘅審美觀，所以咧好大可能咧佢會好欣賞到你，因為做啲嘢做得好精準或者做得好好，所以佢會
幫你更上一層樓嘅。就係因為咁咧，所以你千祈唔好介意自己而家做緊啲嘢好瑣碎啊，或者即係自己覺得，其實我喺度，我係咪到都冇人知噶啦？我喺度冇人見到我噶，即係好似啲正位嘅寶劍八咁啊！其實咧，你係自尋煩惱緊咯，係自己俾好多 question 自己啊，即係可能你而家雖然係做小事，但係其實你係做得好好嘅，只不過你自己質疑緊自己，同埋自己覺得自己做呢樣嘢咧係唔好嘅。但係如果你諗深一層，即係好似呢隻牌角咁，呢個圖畫咁啦。雖然咧你係有好多劍圍住自己，又蒙住對眼，但係咧其實你自己揭開個眼罩，你係可以係啲劍啦都行到出嚟噶。咁亦都即係代表緊你只不過係自己，即係自己俾一啲難題自己探明自己，唔代表你而家做緊嘅嘢係唔好嘅。同埋咧，亦都係代表咧，譬如之前我講啦，可能有個女上司好想識你，想升你職。但係喺呢個時候咧，你反而有啲唔係好相信自己可以升任到呢個職位，或者升任到佢想升你職呢個職位，所以你係應該要相信自己多啲咯，因為你其實係有能力噶。只不過咧，係你依家需要少少時間，慢慢去累積嘅啫。咁同埋千祈唔好成日自己妄自菲薄咗自己咯。大概就係咁啦。咁如果你哋覺得我今日解釋都 OK 嘅話，麻煩你哋俾個手指公上嘅標誌讚下我嘅影片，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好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